And folks, for your information, we're recording this meeting so that we'll have the opportunity to post it and share it with anybody who's not able to join. OK，各位，我哋而家咧係錄緊呢一個會議，咁咧今日有幾項關於咧呢個軟件嘅信息，因為呢一個咧係 Zoom 嘅會議啊，所以咧你可以喺過程當中咧靜音嘅。我哋希望你哋咧就喺會議過程當中係靜音啦，除非你係想發言嘅話咧，就通過 Q&A 嘅環節，或者咧你可以可以用舉手嘅方式嘅，然後咧就話俾我哋知你想發言。咁咧我哋都希望咧可以睇到大家嘅面孔啦，但係都唔係話必要嘅。咁咧我哋今日咧會同大家講下關於呢今日嘅演示啦。誒、希望大家咧都係歡迎大家咧繼續喺呢度提出你哋嘅問題嘅。喺聊天框咧，對於我哋嚟講係更加容易可以追蹤嘅。咁我哋可以喺 Q&A 嘅環節咧去回答大家嘅問題。另外咧，我哋係有翻譯嘅同聲傳譯嘅服務啦，好高興咧可以同大家一齊去誒進行呢場演示嘅。咁歡迎大家嚟到呢個堅韌海岸嘅會議啦。我哋今日咧主要係想分享下呢一個草案啦。簡單嚟講咧，我哋今日要講嘅就係關於我哋而家正在進行嘅一啲進程咧，就係大概咧就係誒關於成個計劃嘅流程啦嘅呢個總結，同埋咧關於我哋海岸堅韌度嘅主要嘅主題啦，同埋咧我哋已經起嘅草案嘅內容同埋目的嘅。並且咧，我哋會最後咧會有一個評論環節啦，然後仲有下一步嘅一啲行動嘅。咁其中就包括咧，我哋係有草案嘅計劃啦，關於一啲評論啦，同埋審核嘅環節嘅，同埋咧我哋最後完成呢個計劃嘅時間線啦，同埋最後咧會有一個 Q&A 問答環節嘅。咁我哋都喺呢個時候會正式咁歡迎大家去俾出你哋嘅反饋啦。嗯，OK，咁咧而家我哋開始咧。咁咧，我哋希望咧，即係非常之感謝大家啦，大家出席嘅。咁咧，因為咧，我哋係好屬於媒體同埋技術嘅流程啦，咁我哋好感謝大家嘅關注啦。懷住呢個好意啦，我哋知道而家大家正在經歷嘅事啦，同埋好多關於呢個主題嘅挑戰啦，關於成個適應啦，同埋堅韌性嘅。主題咧，我哋反應都係唔一樣嘅。咁我哋咧就希望大家都係可以企出嚟發言啦，俾出你哋嘅意見，問出你哋嘅問題。比如話咧，如果你係想唔講嘢啦，我哋都邀請你可以提出你嘅問題啦，因為我哋係想聽到嘅。同埋咧冇乜問題話好差啦，或者係好蠢啦。如果你覺得有懷疑啦，或者唔清楚有啲嘢咧。就話俾我哋知，咁咧 Dana 同埋我咧，一開始而家就正式開始啦。多謝大家嘅加入啦，我係 Diana 啦，我係 Officer，關於呢個堅韌海岸嘅負責人啦。咁咧今日我哋嘅 point 咧就係俾大家啲信息咧，好似 Elizabeth 講嘅，就係我哋今日嘅最近發布嘅呢個草案咧，希望係強調呢個我哋希望係強調呢個係草案啦，所以我哋好希望咧聽到你哋嘅feedback 啦，同埋咧喺有必要嘅時候咧，就係可以俾到我哋意見，等我哋最後可以完成呢成個計劃嘅。咁我想強調下啦，呢個會議嘅目的咧係一個信息性嘅，所以咧就唔一定話大家一定要全部都睇晒呢個草案嘅，或者你淨係睇一啲總結啦，或者咧淨係睇一部分冇睇晒嘅話都冇問題嘅。咁咧我哋呢個目的咧嘅會議目的咧就係鼓勵大家啦，可以有一個機會去
知道我哋嘅呢一個計劃啦，咁同埋俾出你哋嘅評論啦、建議啦。當然啦，我哋都歡迎大家今日去俾出反饋嘅。咁我哋可以正式咁收集大家意見，並且錄落嚟嘅。咁大家都知道咧，呢個流程同埋咧提交你哋嘅建議同埋評論嘅。咁咧，我哋今日咧目的就係會有一個好好嘅 Q&A 環節啦，大概有20分鐘嘅時候咧，大家可以講出自己嘅問題啦。如果有咩問題咧，你哋係想問咧，隨時歡迎大家隨時咧放喺 Q&A 環節嘅聊天框入邊嘅，我哋咧會嘗試去回答大家啲問題啦。誒、最後嘅話咧，我哋會嘗試回答大家嘅問題嘅。歡迎大家提出自己嘅一啲問題啦。咁我哋而家開始啦。咁咧，嗯。或者你哋大家一開始唔係對於呢個堅韌海岸嘅計劃咁熟悉啦，咁我哋可以開始從頭講下嘅。咁咧關於呢個目標，即係成個計劃嘅目標咧，就係咧，其實我哋已經開始咗18個月噶啦。從2023年嘅11月已經開始咗啦。成個海岸啦，第一次公共會議咧係2024年嘅1月嘅。咁咧上一次會議咧，就係上次喺3月份嘅。咁希望大家咧，喺我哋之前嘅會議當中咧，都已經係參與到啦，或者係知曉咗我哋成個堅韌海岸嘅倡議啦，同埋呢個計劃嘅流程啦，同埋咧係制定出一個成個全國嘅關於海岸堅韌性嘅計劃嘅。咁咧，我哋呢一個項目咧係由呢個能源與環境嘅管理處辦公室咧係管理嘅，去監督。然後咧，我哋嘅呢個流程咧，就係關於成個堅韌海岸嘅計劃咧，係已經分成咗幾個唔同嘅類別啦。咁咧，好似我哋啦，係要達到一個堅韌海岸嘅目的嘅話咧，就要畫出成一個唔同地區嘅一啲脆弱性啦，同埋關於海岸地區咧一啲比較脆弱嘅區域嘅同埋類別嘅。咁咧關於咧我哋目前嘅一個堅韌性海岸嘅策略咧，咁呢啲策略點樣去應用啦，同埋制定啦，呢啲建議咧，咁我哋肯定會繼續擴展到全全部全國嘅範圍嘅。咁呢一個咧係我哋總體嘅成個計劃制定嘅時間啦。誒、咁我哋睇到咧，咁已經係18個月嘅咁咁長嘅流程啦。咁咧我哋係有另外一個人咧會講到。哦
好。作為提醒咧，咁呢啲全部都係海岸嘅類型啦。咁我哋主要係集中喺呢啲類型上邊嘅。咁我哋而家咧有一個海岸嘅洪水計劃啦。包括咧就係目前咧同埋預測嘅海岸嘅洪水計劃嘅。而家係一直到2070年嘅。關於呢個障礙嘅海岸啦，海灘啦，同埋鹽島啦，等等，同埋呢啲洪水嘅計劃啦。咁咧關於呢啲港口同埋好多唔同嘅類型啦。呢啲唔同嘅類型咧，你都你哋可能會睇到非常之密集嘅一個海岸洪水計劃啦。同埋咧，對於好多唔同嘅呢啲類型嚟講咧，咁我哋都已經講咗咧，係點樣去考慮到呢啲唔同嘅類型啦，同埋其他嘅一啲特徵嘅。咁樣會可以通知你哋關於作出決定嘅呢啲信息嘅。咁咧你哋就可以應用到呢啲唔同嘅海岸類型嘅堅韌嘅措施喺唔同嘅區域入邊使用嘅。咁咧我就講到啦，23種唔同嘅海岸堅韌性措施，全部都包含喺計劃入邊嘅。咁佢哋全部咧都係已經分咗類啦，同埋咧係對應唔同嘅類型策略嘅。咁咧，之前喺我哋嘅計劃嘅過程當中咧，咁有5種類型咧，就係非常之常見啦。咁咧呢一個區域咧，希望我哋即係呢啲類型咧，對於你哋嚟講係比較熟悉啦。咁樣你哋可以避免風險，做出一啲比較主動嘅決策啦，去避免呢啲風險嘅，避免一啲更加嚴重嘅事情發生啦。咁樣有一啲地方咧，可能就會受到影響啦，就佢哋嘅基建措施會受到影響。咁咧就有可能會有洪水走入嚟啦。咁我哋就需要去阻止呢啲洪水。並且咧仲要制定出一啲重置嘅措施策略咧俾大家嘅。咁咧我哋睇到呢一個計劃邊咧。咁咧我哋係提供咗一個合適嘅呢個誒排排序嘅。咁呢個排序咧係從高到低啦，有唔同嘅一個重要性啦。咁呢個目的咧主要係顯示咧呢一個呢一列嘅東西咧嘅考慮嘅因素咧，我哋係喺唔同嘅海岸類型當中係需要考慮到唔同嘅因素嘅。咁關於呢個堅韌性措施咧，就可能就係某一種海岸上面係比較有效嘅，但係可能喺其他嘅地方就冇乜效果啦。可能咧就係又或者咧佢係冇好似其他嘅一啲咁嘅措施咁有效啦。我之前都有講過好多呢啲海岸性嘅類型咧，佢嘅呢一種特徵係好多嘅。關於呢一個洪水嘅計劃咧，你哋可能會經歷咧，可能會有一個好高能源嘅環境啦。咁有啲堅韌性嘅海岸措施咧，可能都係會有效嘅，或者更加有效。喺其他地方咧，或者係佢嘅類型咧比較有限制啦。咁但係佢取決於好多因素啦。佢哋比如話咧呢個地區嘅一啲特徵。所以我哋就要更加密切咁觀察啦，先可以決定邊一種海岸性嘅機能措施可能會有效基於呢啲特徵嘅。咁咧我哋好啦，咁我哋可以睇到啦。喺計劃當中呢一個就係一個快照啦。每一個海岸嘅類型同埋每一種海岸堅韌性嘅措施分別對應嘅。咁咧我哋就俾出一個總結啦。7種唔同嘅海岸類型啦，就描述咗邊個特徵咧係佢哋獨有嘅。咁佢哋咧係同氣候相關啦。仲有一啲挑戰係與此相關啦，同埋佢哋制定出一啲每一頁咧都制定出嚟嘅一啲計劃嘅。咁呢一啲堅韌性嘅計劃咧有好多信息喺入邊啦。比如話我哋都描述咗具體佢嘅策略係乜嘢啦，佢嘅措施係乜嘢啦。同埋呢啲咁嘅特徵咧，係要考慮啦。同埋咧你要決定咧，咁呢啲措施係咪有效啦？同埋咧我哋會提供一個
合適性嘅排序啦，根據呢個海岸嘅類型去進行排序，同埋咧我哋都會俾出關於呢啲海岸嘅潛在危害性嘅信息嘅，咁樣幫助你哋去實施你哋嘅一啲海岸性、指引性嘅措施。咁咧呢個就係咧關於我哋計劃嘅一個圖像啦。咁咧我哋睇到總共咧一個總體嘅矩陣啦。咁關於我哋嘅海岸堅韌性嘅措施咧，喺左邊，然後咧右邊係有一個合適性嘅排序啦。對於唔同類型嘅海岸類型，呢成一個咧係非常好嘅一個總結嘅表格啦。你哋係可以去參考嘅。好，咁我哋呢個係最後一個環節啦。呢一個提議出嘅由國家領導嘅策略同埋行動咧，我之前有講過啦。佢哋係通過咗分類啦，通過10種唔同嘅呢一個解決嘅策略嘅。咁呢啲策略咧，就比較係有目的性啦。同埋咧就係佢哋嘅目的就係想要係擴展出一個50年嘅計劃可以實施嘅，即係話咧佢係繼續咧12年啦，可能一開始係12年、5年咁樣嘅時間啦，然後咧就會繼續去有效啦，繼續生效啦，繼續去工作咧，一直係一個好長期嘅時間線嘅。中期啦，到長期啦，咁長期嘅。咁我哋而家咧就開始實施緊呢啲策略啦。下一張嘅幻燈片咧，可以睇到，首先，第一個咧就係咧，要識別出同埋投資喺一啲地區同埋區域範圍嘅呢啲合作伙伴關係同埋項目嘅。咁咧我哋可以睇到咧，呢個計劃當中呢個係一個好大嘅主題啦。我哋係想擴大個範圍啦。咁佢哋就可以更加有效，同埋成本效率更加高嘅。成本量低，效率更高。咁即係話咧，我哋對於成個當地嘅位置啦，揾出呢啲解決方案啦，同埋市政府都可以對應作出一啲行動，成為呢個策略嘅一部分嘅。咁我哋想確認咧係可以識別出咧呢啲真正嘅計劃啦，同埋呢啲特徵啦，係俾出更多嘅支持嘅。同埋咧，我哋都呢啲發展同埋基建咧，都係基於我哋現在可用嘅科學啦，同埋我哋要變得更明智同埋更加有策略嘅。咁再次啦，我哋需要好多嘅支持啦，去走過呢個公共嘅流程嘅。但係咧，我哋想更加明智啲啦，即係將呢個成個花費呢個費用咧使用得更加明智啦。因為咧我哋係要解決氣候嘅問題啦，要考慮呢啲因素啦。特別是咧而家我哋嘅國家咧係做緊決定啦，點樣去分配佢嘅資產嘅。所以咧我哋都要承認咧而家嘅財政嘅現實啦。之前都有講過啦，咁需要關於呢個海岸線堅韌性嘅措施咧，呢一個點咧真係比較需要資源嘅。我哋要用現有嘅資源嚟進行啦，同埋要確定咧，我哋而家有方式可以優先呢成個投資嘅。所以咧，我哋嘅呢啲堅韌性嘅行動咧就會產生好大嘅影響啊！咁咧，我哋咧想去最大化咧，即係長期嘅呢個增長咧。咁我哋知道有好多社區咧，都已經係建立咗呢啲建築同埋基礎措施啦。同埋咧都需要一個策略嘅。咁咧我哋知道國家都係會支持海岸嘅社區啦。同埋咧確保我哋係同時可以減少財政嘅支出，同埋咧對人們嘅一個實質嘅風險影響嘅。我哋都有對當地嘅居民啦進行教育。同埋房東啦，關於呢啲佢哋房租嘅教育嘅。咁然後咧，最後就係呢個成個科學咧，同埋我哋之前講到嘅海岸堅韌性嘅project 咧，都有好多嘅嘗試啦。咁咧佢哋呢啲方法咧同埋措施，我哋都有做到有好多 case 嘅。咁啊，同埋咧
關於而家正在演化嘅科學信息啦，都可以俾我哋使用啦。可以繼續去顯示出啦，建立出呢更多嘅證據。根據我哋所有嘅呢個透明啦、可用嘅數據啦，每個人都可以咧去試一試嘅，去改進一下嘅。咁我哋咧通過去投資呢一項咧呢個保護啦。同埋增強我哋嘅自然同埋文化資源啦，保護我哋公眾嘅入口啦，咁咧自然資源咧係對我哋嚟講係非常有價值嘅工具啦，對抗海岸嘅危害嘅，所以我哋可以咧去利用一下現有嘅呢個海岸嘅系統啦，一直咧就係同比如話咧其他嘅呢個海岸嘅棲息地啦，投資更加多嘅緊急措施啦，同埋咧，比如話咧，制定出一個主動嘅計劃咧，去投資呢個堅韌性嘅項目嘅。咁咧，如果係比較極端嘅天氣咧，我哋都需要睇到啦，好似暴風雨啦、洪水呢啲事件咧，有可能發生啦。所以咧，我哋係要諗到啦，好似撤離呢啲措施啦，同埋咧可以得到關鍵嘅基礎措施、基礎建設嘅。咁我哋嘅居民點樣可以攞到咧？同埋有啲志願嘅計劃啦、志願者計劃啦，等等嘅，去確保咧我哋嘅呢個社區啊、海岸社區可以得到呢項信息啦，呢啲資源啦，同埋工具，佢哋需要去作出決定啦，點樣可唔可以去重置佢哋自己嘅家啦，同埋幫助佢哋咧去計劃啦，隨住一個長時間隨住時間推移，佢哋點樣繼續下一步嘅。咁咧，我哋都喺度重新諗緊啦，可能會重複原來一啲關鍵嘅社區，可能已經開始，即係其實有啲社區已經係做緊好好工作㗎啦。我哋希望確保咧，可以俾到佢哋支持啦，咁佢哋可以繼續去做呢項工作嘅。咁我哋海岸嘅經濟咧喺麻省咧，其實都係非常之依賴於我哋嘅安全堅韌嘅能力嘅，即係對於水嘅資源嚟講啊，係非常之依賴嘅。咁咧，我哋有好多嗰啲依賴水嘅工業啦，同埋生意啦，仲同埋啲娛樂嘅資源啦，都係好依賴水嘅。咁對於我哋嚟講咧，係成個經濟嘅市場好重要啦。咁咧，我哋睇下咧，而呢個咧就係、我哋喺呢個就係計劃當中一個快照啦。然後咧就俾大家睇到咧，就係、成個區域啦，同埋地方佢嘅呢個一個規模嘅 project 啦，同埋合作伙伴嘅，可以睇到咧，其實佢係有一個描述嘅概述啦，同埋咧一個即係中期啦、短期啦，同埋長期嘅呢啲 case 嘅。有成一個清單都可以俾大家睇到。咁首先咧，我哋係會繼續咧，就係睇到咧，總共係有70項嘅行動咧，係提咗出嚟嘅。咁我知道咧，呢個信息好多啊，但係咧，其實咧只係一個快照啦，嘅呢個計劃嘅快照嘅。咁如果你打開個文檔嘅話，就知道咧有172頁咁多啦，好長好長啊。所以咧，我之前都有講啦。我哋唔諗住啊，每個人咧今日都可以有機會睇晒佢啦，同埋深度咁閱讀啊。其實我哋主要係諗住大家咧就係可以睇到少少啦，希望知道以下幾步咧就係可以繼續審閱一下，同埋俾出一啲評論嘅。所以如果你睇下咧，我哋接落去嘅一步咧，就係會收集大家嘅公眾評論啦。我哋而家係接收緊公眾評論嘅，係準備完善下我哋嘅草案啦。呢個 deadline 就係6月12號下晝5點，然後咧有幾種唔同方式啦，你哋可以提交嘅，譬如話咧你可以 email 俾我啦，可以睇到我 email 地址喺度，又或者咧就可以 send 到去麻省嘅呢個海岸地區管理辦公室嘅。咁咧我強調下啦，我哋所有嘅信息咧都會喺呢個堅韌海岸嘅網站上面都可以揾到啦，或者你都可以喺 chat box 入邊咧直接寫低你自己嘅評論啦，你嘅反饋啦，我哋都希望可以收集到更多嘅呢個公眾評論，然後咧大概6月中旬度啦，就會睇晒呢啲咁嘅評論啦，睇下有冇必要嘅修改放喺我哋嘅計劃入邊嘅，咁希望大家可以貢獻下，俾到呢個機會我哋收集評論去完成我哋最後嘅計劃啦，多謝晒。
好，咁我哋呢度 Q&A 環節啦，你可以提，可以舉手啦。
咁我而家咧確實係有非常多嘅分別嘅焦點小組嘅會議啦，同埋我哋嘅港口操作員啦，同埋其他嘅海岸嘅利益相關者嘅，包括咧有幾個唔同嘅呢個群體啦，咁都可以同我哋一齊咧俾我哋嘅幫手嘅。咁咧我哋都有呢啲社區嘅聯繫人啦，同埋一啲網絡啦，同埋我哋嘅社區嘅聯繫人啦。都係嚟自咧好多嘅我哋嘅麻省嘅部門嘅一啲群體嘅。呢個咧正式嚟講咧係我哋嘅內部群體啦，內部工作群體啦。咁仲有好多個人嘅一對一嘅會議，同佢哋去一齊咧去工作嘅，俾出好多好重要嘅工作嘅指導啦。包括咧我哋都已經將佢哋寫喺草案入邊噶啦。咁咧，我哋咧可以將咧所有呢啲回饋啦、反饋咧，都係比較早嘅咁樣加入我哋計劃入邊啦。咁咧，我哋而家係代表咧保護緊我哋嘅海岸經濟啦。就好大程度上咧就係關於係我哋嘅海岸嘅工業嘅業務嘅。咁咧，對於呢個過程咧，將佢哋加入即係將佢哋咧融入喺我哋嘅計劃入邊咧係好重要噶。咁咧，我哋會將佢哋融入去最後嘅場嘅呢個計劃入邊嘅。好嘅，多謝晒。咁咧呢個任務咧係非常之好大量嘅，好嚇人嘅。咁咧，我覺得咧就係即係其實我都好尊重你哋啦，所以咧就繼續努力啦。嗯，如果係有一啲其他嘅邊緣群體嘅或者係呢個工作小組啦，都可以考慮包括有一啲喺海岸嘅工業業務嘅人喺入邊嘅，我覺得都會好似我咁會俾到俾到幫助啦。比如話好似我哋咁嘅位置嘅人啦。好多謝晒啊！咁咧我都提到咧，我都唔記得咗講啊。咁我哋仲有好多人咧都想知道咧，同時都係有發布呢個倡議嘅，做緊個 DPA 嘅評估。同埋咧同時我哋都係內部咁做緊一啲唔同嘅嘢嘅，直接係加入到呢個評估嘅相關利益者嘅工作啦。同埋咧，我仲想咧，就係再提一提咧。咁你就話到咧，政府已經係開始緊。點問咧？你係想即係話係政府係喺邊一種類型上邊係控制緊咧？咁因為波士頓咧而家係做緊自己嘅研究啦。做緊好多嗰啲工程學嘅研究啦。同埋咧比如話波士頓啦、Somerville 啦、同埋 Chelsea 啦呢啲城市嘅，佢哋基本上所有呢啲計劃咧誒加入到呢個市政嘅工作當中係點樣可以實施咧？咁其實咧，我哋都有講到嘅，我哋會同唔同嘅一啲我哋會有一個好一致性嘅工作框架咧，去實施成個海岸堅韌性嘅計劃。並且係擴展到成個全國嘅範圍嘅，呢個就係我哋嘅目標啦。然後咧，我哋嘅海岸社區而家都係好腳踏實地咁做緊自己嘅工作啦。然後咧就係推進緊成個框架嘅。咁咧呢個我哋係會有一個同樣嘅指導嘅手冊啦。可以等到大家更加有效嘅實施佢哋嘅工作啦。同埋咧，關於一啲有一邊工作方面咧係干預咧係要優先啦，同埋要領先啦，喺計劃當中係屬於領先位置啦。咁有啲時候咧，我哋對於呢個市政嘅即係由市政嚟發動啦。咁我哋確實係要考慮下自己嘅角色啦。我哋唔希望係話即係需要我哋會考慮下我哋需唔需要同埋喺呢個工作當中係屬於咩角色啦。然後咧呢一個指導咧確實係對大家嚟講係非常之透明嘅，全國都可以睇到。同埋咧對於成個投資咧同埋計劃嚟講咧係可以睇到呢啲機會同埋優先嘅事項嘅。好啦。我哋而家咧有少少超時啦，又或者咧我哋可以再試下再做多1到2個問題啦。哇，我哋仲有好多問題。哇，我哋排隊仲有幾個嘅問題嘅。咁我可以誒試下其中，或者其中有個人咧想係用口頭講出嚟啦。
有個問題彈咗出嚟嘅。各位啊，如果我哋而家冇辦法幫你哋解決你哋嘅問題啦，我哋或者咧可以試下下一次啦，我哋會盡量嘅，因為我哋而家時間唔夠啦。好啦，咁我呢個問題咧就係你哋點覺得咧呢一個我睇下先。就係話咧，你哋期望咧呢種工作點樣去影響關於呢個制定脆弱性嘅海岸區域咧，點樣工作同埋點樣制定計劃咧？咁我哋嘅呢個海岸區域咧，都係已經係做咗好多嘅特實地嘅工作啦，同埋決定啦，制定咗好多計劃嘅。咁啦，我哋就可以睇到我哋係已經係提供咗，即係提出咗一啲咧全國嘅措施策略啦，去給予我哋嘅海岸區域咧更多嘅支持啦。咁咧我哋可以睇到咧呢個全國嘅制定嘅指導啦。比如話咧，我哋其中嘅一個政策咧就係即係全國嘅範圍咧可以制定出一個培訓嘅材料啦。咁樣就由我哋嘅志願者去分發。唔一定話要呢個背景或者係專業先可以嘅。但係咧對於呢個制定決策嚟講係好重要嘅，我哋咧就會提供到呢項信息啦。同埋咧，另外一個策略咧就係全國嘅範圍嚟啦，都要作出一個洪水嘅風險嘅披露啦，即係話咧全部嘅每個區域嘅洪水嘅呢個風險咧都會俾大家知道啦，大家都會公眾都會係有一個透明嘅信息啦，同埋有咁嘅信息嘅。咁同埋咧，我哋會有支持啦，提供一個教育嘅信息啦，同埋數據啦，俾到大家做決定嘅。咁咧，我哋仲會咧有政策制定嘅政策制定者咧，就係會有好多嘅即係會加入去啦。關於我哋咧就係關於呢啲project 咧，我哋會再審核過嘅，同埋咧就會實施啦，同埋確保新嘅呢啲制定嘅政策咧都可以對抗到未來嘅一啲氣候嘅潛在危害嘅。好啦，我哋或者仲有1到2個問題嘅時間啦，我哋睇下仲有冇邊個提出嚟嘅，仲有冇其他人想提出嚟咧？好，Jamie Frost，請講。OK，咁就係 Pallavi 嘅問題啦。多謝晒。誒，真係太好啦。咁我嘅問題咧就係咧，比較係偏向於呢個實施方面嘅。咁我喺度諗緊咧，嗯，咁呢個保護委員會咧係咪會睇一睇咧呢啲計劃咧？會唔會係從一個立法嘅立法嘅角度嚟睇啦？比如話咧，衡量一下咧，呢一個誒影響同埋潛在嘅一個緩解嘅緩解嘅呢個影響嘅。咁或者呢，你哋會唔會咧再做一個培訓啦？俾呢個保護委員會嘅。咁咧第二個問題咧就係、係關於呢個計劃嘅角度。咁咧呢啲方式咧就係、即係話呢啲制定嘅guideline 啦、指導啦，有可以幫助到市政嘅，同埋咧呢個海岸嘅市政府都可以去對付。同埋咧喺內陸啦，同埋呢個。
海岸嘅發展之間嘅一個緩衝。我知道咧，其實呢啲特定嘅計劃咧，我喺度諗緊關於接落嚟嘅呢個立法嘅誒觀點啦，係會唔會有一個緩衝地帶咧？咁咧，其實咧，最後一個好似你講到咧，我哋已經係嘗試緊喺度解決緊呢個內陸同埋呢個海岸之間嘅呢個交界啦，嘅問題嘅，關於洪水風險啦，同埋咧，其中一個限制咧，就係我哋嘅計劃咧就未融入到全面複合嘅一個洪水嘅風險嘅。咁下一步咧，呢個都係我哋會提出嘅呢個策略同埋行動啦。同埋咧，下一個階段咧，我哋都係準備去實施嘅。咁咧，而家咧睇緊我哋呢個工作咧，其實咧好多都係內陸嘅呢個風險洪水風險嘅model 嘅。咁下一步咧就係真係要融入到呢啲 model 當中啦。然後咧就呢一樣咧係好重要嘅，因為理解呢一種複合嘅洪水風險啊。係好重要嘅，所以咧我哋有一啲地方咧，特別是啲社區咧係有呢種風險嘅話咧，就需要咧考慮到我哋嘅海岸地區啦，通過呢個計劃咧就知道有一啲潛在嘅潮汐嘅影響啦，比如話咧佢哋都已經係諗到咗有洪水風險噶啦，所以咧絕對係我哋考慮嘅範圍嘅。咁喺我哋國家嘅範圍內咧，就會 make sure 啦，大家都係會有呢項信息啦，有呢個數據啦，同埋咧，第一個問題咧就係、關於培訓嘅材料咧，我哋而家係同委員會喺度一直合作緊啦，同埋咧就係、我哋已經如果係實施緊嘅話咧，就會肯定會有呢一項現行嘅建議啦，就會開始行動噶啦。咁咧，我哋嘅呢個培訓嘅 model 啦，就係到時咧就會有一個強制嘅培訓嘅，每個成員都要參加嘅。咁咧，關於倫理上嘅培訓啦，仲呢啲內容都會有。到時咧都會有志願者嘅即係志願嘅部分啦，我哋都可以學嘅。然後咧，我哋都可以 make sure 大家都有呢項信息啦。呢個就係我哋嘅諗法啦。多謝晒。好，最後一個問題啦。好，嗯，咁我個人嚟講咧，我對於呢個海岸嘅啲水河啦係好中意噶。咁其實我真係好中意啊，去喺河邊遛狗噶。咁我嘅小朋友啦，我丈夫啦，都係啊。但係咧，主要嚟講，我有好多呢個技術方面嘅解決方案嘅經驗嘅，同埋咧，對於洪水嚟講咧係好有效嘅。咁咧，關於呢一個氣候嘅適應嚟講咧，我哋都想知道你哋係唔係有一個計劃咧？即係點樣去計劃喺未來咧，將呢個理解技術咧？同埋一個有結構嘅工程性嘅整合嘅技術咧，點樣去融合入去咧？即係我俾個例子啦，比如話我哋肯定係發現咧呢個洪水咧管理咧係會會有好好嘅管理噶嘛。但係咧，我想問下你哋點樣去計劃管理呢啲咁嘅技術咧？好，咁我哋睇到呢個計劃咧，就其實咧有提出幾種唔同嘅措施啦。咁除此之外咧，我哋仲會係focus 喺呢一個自然基礎嘅解決方案啦。仲有一個撤離嘅措施啦。同埋真正嘅一個有結構嘅解決方案啦。咁咧喺計劃邊都有capture 到嘅。其實都有一啲優勢啦，呢啲策略咧都有優勢同埋劣勢啦，或者佢哋繼續有效喺某啲地方係繼續有效嘅，特別是咧即係有一啲地方咧，其實佢就唔係，但係其他地方就可能唔係咧長期嘅方案嘅。咁我哋喺度諗緊咧喺短期嘅話咧就可能去提高一個海岸牆啦，又或者係長期嘅話咧就有一啲暴風嘅風險係更多嘅，所以咧我哋目標就係去評估下成一個咧呢啲措施嘅適合性啦。
再俾大家一啲嘅指導嘅。and consider them. And we have made multiple kind of revisions and changes to the plan content over the last, 18 months in we'll look forward to seeing comments from all of you in June. Thanks, everyone. Thanks so much.